好，嚟到 B24嘅題目，20年第8條題目啦。佢就話咧 refers to photograph below showing 一個 tectonic landform feature 啦。咁咧呢個 photograph show 緊啲咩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呢一睇就知呢個係一個 fault 嚟㗎。咁咧呢個 fold 就一定唔係啦 backflip 一定唔係啦。咁呢度有比較一個特別嘅字啦 ，OK， 佢就叫 horse 啦。horse 咧其實指嘅係咩咧？指嘅就係叫 block mountain。佢純粹係想指嘅一個比較特別嘅字，想考你唔識咁解嘅啫。咁但係其實我哋直接睇你都知道咧，佢係一個 fault 嚟啦。所以咧答案其實係一個 D dot。咁你點樣睇佢個 normal fault？你要知道 normal fault 咧其實就係 divergent plane boundary 嘅產物啦。咁你要點睇咧？就係你要知道佢首先有個 foot wall 啦。OK，foot wall 就係下面係大啲，上面係細啲嗰啲個 foot wall 啦。咁呢度有個 hand wall 啦 ，hand wall 嘅話咧，咁就係上面大啲，下面細啲嘅。咁你要知道就係而家 hand wall 係點啊 ？hand wall 係跌咗落去嘛 ？hand wall 跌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咁咪即係兩邊拉開 hand wall 先會跌落去啦。咁你要留意就係只有 hand wall 可以 move 嘅啫，呢邊咧就係唔係 move 嘅 ，OK， 係不 move 嘅 ，OK， 咁你要知道就係呢個道理啦。咁所以答案咧就 D dot。咁啊講開 horse 嘅字咧，咁啊佢既然有問到嘅話咧，我覺得我哋都要識第二隻字嘅。嗰個字咧就係叫 graben，OK， 就係叫 graben，OK，graben，OK， 我寫靚啲。嗰個字應該叫 graben，G-R-A-B-E-N，OK。咁啊呢個字咧其實即係等於一個 reef valley 啦，OK。咁啊難保佢下次會唔會再咁問，因為佢既然都出得一個奇怪字。咁但係你用正常嘅方法都應該會答到嘅。咁就係咁多，但係 D dot。